態嚟嘅啫。係咯。哎呀，我驚佢係出邊個男人對佢唔好。咁你覺得你老公對佢好咩？嚇？嗱，我睇喺身邊睇住佢又唔同。唔係你老公好多錢嘅咩？你哋四分一般老公咯，可以養得佢飽，又可以，我又唔使出去做嘢。如果你個女同你個老公生個 BB，叫你咩啊？生唔生啊？咁生唔生先？你老公要唔要生細路哥先啊？可能想生咪生啊，肯定生。叫你阿婆定叫你都唔知叫乜就亂晒慳添。叫咩都冇所謂啦，反正個女有點解你咁嘅思想，你一定要呃你個女俾你老公咧？你老公對你好重要嘅咩？你老公叫你啊，定係你自己叫你老公噶？我個女有殘疾。唔好講你個女殘疾先。我而家問你啊，姐姐，我而家問你啊，係邊個？即係點講咧？係你老公建議你搵你個女，定係你自己建議你個女去？我建議。屌！我建議。你咪人老母嚟噶？我都打發瘟就做乜人老母啊你？你點諗嘅？係你建議嘅，你老公有冇？咁你老公制唔制啊？佢男人梗係制啦。屌，一齊。咁你有冇問過佢先？問邊個？問過你老公制唔制先？我老公制啦，梗係制，男人梗係制啦。你老公係制嘅。係啦，你女制唔制啊？佢話制啊。我個女唔制啊。咁你個女男朋友制唔制啊？佢出邊動嗰啲又唔好嗰啲，好似個腦濕咁。佢話咩？腦咩濕啊？佢話咩叫腦濕啊？搵唔到錢啊，仲。哦，即係出邊嗰個男嘅，佢乞衣仔咁樣搵唔到錢係咪？係啊。咁如果你而家你老公唔幫你啦，你又完成唔到佢想要嘅嘢啦，佢想同你離婚啦，咁你會唔會再嫁過一個先啊？咁睇睇咯，睇住來。又嫁？咁你嫁唔嫁先啊？咁你絕經你仲嫁？係咯，好痛噶喎，又要搵阿豆攞沙紙喎。睇住來先咯，唔嫁又得。唔嫁咁你點算啊？唔嫁你點生活啊？開門未啊？攞沙紙上嚟俾阿鳳啊！阿鳳。我話咁你唔嫁嘅話，你點過啊？哎呀，當就係咁樣過咯，同3個一齊過咯。發瘟嘅佢真係。哇！你真係你係咪外國人嚟㗎？咁嘅思想。阿鳳啊，我唔理你邊度啦，鳳啊，佢唔制㗎啦，你唔使問啊，你問我啲呢啲嘢，佢肯定唔制㗎啦，冇得傾㗎啦。你使唔使約你個女上嚟傾下？唔係咯，你害死你個女啊！我唔知咩。我而家問你啊，使唔使約你個女上嚟傾傾啊？我哋而家冇喺嗰度。聽日啦，佢願意連上嚟嘅，連你個女上嚟傾傾，睇佢咩心態，有個你個咁樣嘅老母。唔係啦，我撞南牆死咗佢嗰個。你仲笑先啊？你咁你都死笑得出嚟嘅。咪係咯。哎呀，我知我個女唔好，又一啲腳又殘疾。你點解你成日你都話你個女腳又殘疾嘅咧？你到底睇唔睇起你個女嘅咧？講真啦，喺你心目中咧，你個女真係咁差嘅咩？真係自個地底嚟咩？睇啦。睇得起啊，睇唔起啊！佢講乜鬼喺度啊？我唔知佢講乜鬼。阿鳳，我都為我個女好，我意思過。咁你覺得你制唔制啊？我28歲，我搵個46歲，你制唔制啊？你制唔制啊？你都嫁咗4嫁啦。唔係你制唔制啊？我都唔所謂啦。你梗係冇所謂咧，你留住個男人，你都發瘟嘅，推個女俾你自己嘅老公。你咪廣西啊，鳳鳳啊，好窮㗎，好窒啊！倒數第一咪邊個嚟㗎？好窒啊！子媛姐姐，你又點啊，姐姐仔？呢個係咪叫神鳳啊？我點知佢啊？係咪神㗎？鳳啊，你覆人哋啦！